大家好，我係蔡楚峰神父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信仰嘅觀點，點樣睇慈悲同埋施予。喺錄音嘅時候呢，啱啱就過咗常年期第26主日啊。呢個主日嘅丙年福音當中呢，係講富翁同拉匝祿嘅比喻。我覺得呢一段係一個好好嘅經文，讓我哋去反省慈悲同施予呢個嘅主題。喺比喻當中，富翁日日奢華宴樂。另外有一個叫做拉匝祿嘅乞丐，佢好想得到富翁桌上跌落嚟嘅碎屑充飢，但係得唔到。喺比喻當中，佢哋兩個都死咗，富翁就去咗陰間，而拉匝祿就被天使送去亞巴郎嘅懷中。聖奧斯定喺解釋呢段聖經嘅時候咁樣講：財富本身係唔會阻礙富翁得到永恆嘅福樂，佢係因為自私同埋不忠而招致懲罰嘅。而拉匝祿得以進入天國，都唔係因為佢貧窮，而係佢謙卑。值得我哋反思一個問題，其實人本身有冇義務去分享嘅呢？乍眼嚟睇好似冇。因為教會嘅訓導都話，我哋應該保障私人財產，而呢啲嘢係我努力得嚟嘅，點解我要同人分享呢？其實乜嘢係義務呢？又或者我哋信仰點樣睇公義呢件事情呢？公義係指給予天主同埋近人所應得嘅。有乜嘢係天主同近人所應得呢？就係愛。基督信仰從來都係建基於一段愛同被愛嘅關係。點解人會願意投入呢個信仰？係因為我哋肯定到天主嘅愛係真實，而我哋嘅信仰從來都唔係獨自修行。喺人揾尋天主嘅過程當中，必然係有其他人喺度嘅。因為天主同人呢，本身唔係對等嘅概念，天主係無限嘅，而人係有限嘅。有限嘅人要表達我哋去對無形無象天主嘅愛，我哋必然係要透過身邊嘅人。我哋要體會到身邊嘅人同我一樣都係天主所愛，或者具體啲講，我要體會到身邊嘅人都係弟兄姊妹。咁樣我哋先係真正愛緊天主，咁樣我哋先係表達緊我哋係願意去愛天主。所以今日我哋講慈悲同施予，兩者係密不可分嘅。因為我哋都知道天主嘅慈悲就喺耶穌身上成為活生生可見嘅。而當我哋話我哋係追隨佢、信靠佢，特別我哋真係受到耶穌聖體滋養嘅兄弟姊妹，我哋真係要好似耶穌基督嘅標準去生活。具體就係對別人嘅施予，對別人嘅分享。所以呢個係我哋基督徒嘅義務。因為啱啱講義務係給予天主同近人所應得嘅，而呢份應得就係愛，因為天主首先愛咗我哋。不過呢份施予並唔係施捨。耶穌對人動嘅慈心並唔係一種由上而下我可憐你嘅情況。耶穌懂得以住一份同理心。同理心同同情心並唔相同。同理心係懂得進入人嘅處境，與人同行。其實天主子降生成人本身就係最大嘅同行。我哋基督徒嘅施予就係要懂得由別人嘅角度出發，由對方嘅角度去出發，給予適切嘅關懷。仲有一點想同大家分享，教宗本篤16世喺2006年嘅時候，佢嘅第一篇通諭《天主是愛》提醒我哋，為教會嚟講，我哋嘅仁愛工作並唔係一種社會福利事業。我哋唔係要解決問題，當然我哋有先知嘅角色，但係教會嘅重點永遠係為人靈嘅得救，係為將天主嘅愛傳遞。
特別教會係有角色去淨化人嘅理智，重振道德力量，作為社會嘅良心。就讓我哋一齊努力，為天主嘅愛，為天主嘅慈悲作見證，好能夠使全人類都能夠走出自我，成為樂於分享、邁向天主嘅人。